10幾分鐘。但係嗰個又算唔算係廣告咧？嗰個全廣告嚟㗎。嗰個係廣告。即係思琪姐又喺度講啊，廣告健康之道啊，剩啊，又講見證啊，我咧就生 cancer，好在食咗包子，即刻你睇我而家，我仔都18歲啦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咧。我隻狗啊點樣？我隻狗原本就嚟死啊，好在我都分啲靈芝包子俾我有狗食。依家你睇下佢，哇輕啊，仲識兩腳企添。係啊咁樣。你而家嗰啲係咪啊？嗰啲係咪即係廣告？佢而家咪係咯，廣告雜誌咪全廣告咯。係啊係啊。咁佢老實咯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呢一個18銅人，你睇下佢訪問咩人？佢訪問阿劉江華、陳克勤，去游早水咧又撞啱佢哋嗰個區議員嘢咁啱嘅，西貢嗰個議員沙田啊，沙田，佢成集都係沙田嘅，沙田係。就訪問嗰議員就話啊，我哋啊爭取起沙灘好耐㗎啦。係咪泰山跳落水游水嗰就？係嗰個咯，遇到嗰個議員咯。哦，我仲以為然之後話咩爭取條咩單車徑啊咁嗰啲啊。全部係劇本嚟嘅，係民建聯寫出嚟嘅劇本嚟嘅。其實係全部將咁咪廣告雜誌嚟嘅。其實係將民咁商台咪賴晒嘢？今次啲街版咧係將佢變成聲音化。係啦，成功爭取乜，有成功爭取巴士咩？就去巴士廠嘅話，哇！原來巴士翻廠啊，好壯觀㗎！巴士翻廠就好多巴士喺廠咯。琴晚李慧玲就將個聽眾嗰個一封投訴信，嗰個係商台 Die Hard fans，成5分鐘咧做晒報得上寫出嚟。佢就話：咁佢哋就去到一個巴士廠睇巴士翻廠。哇！好多巴士啊，咁樣，跟住去便利店，去到便利店就買報紙。哇！未試過咁早買報紙，未搭好就有啊！彷如太空人嚟到地球咧，樣樣都非常之新鮮嘅。即係就馬場好多馬神操啊！即係就節目內容嚟講，佢係低能。係啊，就呢個即係賣廣告嚟講，佢就係冇位走，根本全部係廣告。係啊，呢個好難打啦！你話我唔甩你，我唔甩你嗰4個鐘頭都係廣告。裏邊夾埋都半個鐘啦啩，係，應該逐句同佢執出嚟，佢都應該 PK 喎。今次執又係，同埋又犯咗嗰個廣告與節目混淆。係咯，咦咁樣真係廣管局要處理呢單嘢喎。接咗好多投訴啦。係啊，20宗啊，今日睇報紙就都唔係好多啫。如果20宗就，有冇我哋呢一啲講得咁啊？萬必講得咁咩啊？分析得。我自己從咗一個商業角度考慮咗啊，廣告你都考慮咗㗎啦，考慮咗啦，係啊。咁啊講翻個大是大非嘅問題啦，你哋點睇啦？靜晒喎。唔係嗰個問題咧，就好吊詭嘅問題咧，就係政黨可唔可以賣廣告咧？呢個問題就係。我覺得嚴格嚟講係可以。阿潘小桃都講到好，有政黨法你各樣，係啦，台灣咁樣，其實就想即係明碼實價、清清楚楚冇問題。同埋咧，你一種嘅限制，譬如你賣幾多分鐘，唔可以幾多錢，超過咁多錢，讓嗰啲貧苦大眾比較低下層或者基層嘅政黨或者呢個組織咧，都有機會啊去參與呢種嘅廣告。係啦，琴晚陶傑咧就醒啦，佢就 shift 咗去討論個大話題。就關於政黨法同開放大氣電波嘅問題啦，其實係有關，就唔關黃慶事，唔關商台事，其實就係個冇政黨法，冇開放大氣電波。佢就咪講到咧，應該政府係根據投票率補貼翻啲貧窮黨，俾錢佢哋去商台賣廣告。其實你話佢冇做公關係假嘅。嗱，我潘小桃，我覺得我就好尊重佢啦。咁我成日覺得李慧玲都啲堅定流，譬如包括琴日阿陶傑啲節目，我硬係覺得都係公關嚟啫嘛，即係一個黑面一個白面。你覺得係咁樣啊？我又唔係咁睇喎。係嘛？同埋我覺得咁你為你講嘅都係廢話啫嘛。我覺得佢就啱啱你引述佢講啲嘢。唔係佢就即係降溫咯，將件事帶咗另一個角度討論咯。就我哋唔好喺度討論嗰啲咁低層次嗰啲邊個啱邊個錯啦。唔係嗰個唔係低。不如討論下政黨法啦，討論下契弟就係其實咪做邊個白臉咯。咁唔係喎，咁你想佢點講啊？唔係佢咪因為咁啊，陶傑啊、潘小桃同埋李慧玲嗰邊白臉啦嗱，當阿子健真係講得啱啦，係咪得到阿余爭嘅首肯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。呢個就變咗一個辦公室政治嘅課題啦，又好有趣將呢件事去到嗱潘小桃咧，佢喺節目嗰度咧，即係聲淚俱下嗰篇文嘅時候咧，佢唔係忽然間咧咁樣講嘅喎，唔係忽然間嘅，佢之前喺個 Facebook 都講咗話，佢今晚咧係好唔開心，會喺節目嗰度咧係講呢件事嘅。如果即係有人要制止佢嘅，或者你拍佢膊頭又好啊。有人係即係暗示阿余爭啦，冇係一定嘅，調翻咗黃永都得嘅啫。哦 ，OK 好。係啊，咁咧其實可以做到一啲嘢嘅。係。即係如果你快必話明今晚會喺新城做一節目，話明佢今晚做節目咧會少新城㗎啦。你估少過李嘉誠嘅，你估我俾唔俾佢做啊啦？係。俾唔俾啊？梗係唔俾啦，係咯，係嘛？咁但係點解商台今次咧，其實鬧得最犀利咧，
反而係商台嘅兩個節目。李慧玲同埋阿潘小桃。哦，係啊，潘小桃係。李慧玲我覺得仲犀利，因為佢係日日鬧嘅。我今晚即係禮拜二冇聽，禮拜一佢仲係喺度鬧緊嘅。係鬧到係最尾佢個 statement 係話係咪應該要腰斬佢咧咁樣？係即係腰斬啊！夜晚嗰個18同人咧咁樣。係你就由此可見咧，係黃永喺商台咧都真係冇乜朋友啊！即係如果有朋友嘅話咧，雖然幫你不幫親啦，但係佢錯咗10啊，你都係鬧7啦，鬧3啊，係咪啊？唔會鬧到17㗎。而家我覺得咧係超額完成嘅李慧玲係鬧突嘅。好啦，今日黃永其實喺商台個人際關係如何，或者佢做啲咩好嘢衰嘢咧？本人咧就唔認識黃永，雖然我話我 fans 啊嘛，有聽個節目啦，fans 係講誇啲嚇，有冇幫佢舉牌？咁你好過佢好多啦。我知佢咧喺商台就真係冇乜朋友，係因為佢即係種下咗好多禍根。我舉呢個例子，我唔開名講啊嚇。哦，好啊，嚇，我哋估啊，估。咁啊兩個節目主持人，即係當快必同我咁樣啊，兩個節目主持人就去錄音錄一個。其中一個係黃永啊。唔開名啦，多嘅，你冇問佢而家講緊黃永，唔係講黃永係講乜嘢啫？你大佬，唔通而家講咩？第二個係咪潘小桃啊？咁啊，咦？第二個係咪真係潘小桃咧？唔好理啊，總之係 A、B 啊。舉例，我同快必去做節目。好。咁咧，我就講咗一個好正嘅 point。係啦。哇！簡直係石破天驚嘅 point。忽然咁樣。大家拍晒手嘅出邊。係。忽然之間，快必就 cut 得 NG cut 係啦。NG，咁唔好意思，再嚟過啊！再嚟過啦，係咁控制完啦，熄機再嚟過啦，再嚟過，何鬧嘢？我個 point 俾快必執咗口水尾，solo 咗5分鐘咁樣喎。哦，跟住咁點解你唔再 NG 再嚟過？點解唔再咁啫？因為你係我老細，你我監製啊嘛。咁唔通一間我講翻，你又 cut？錄到天光都未錄完，你係嗰啲趣劇嗰啲爆肚風雲嗰啲咯，電台風雲。咁即係俾阿某某人嘅騎劫咗嗰個係即係一條小蟲嚟嘅啫。即係全場咧 O 晒嘴，但係你都要佩服嗰個即係快必嗰個人係可以做得出呢樣嘢，即係咁監生搶咗你個 point，又真係好核突嘅。係眾目睽睽之下喎，所以呢個唔係秘密嚟嘅，其實係嗰間機構啲人人都知嘅。所以就唔好做錄音節目咯，一定要做現場。係啊，呢個都係㗎。就我哋呢啲咁得罪人都一定要做現場咯。如果唔係你騎劫咗我個 point，咪翻去剪咗我嗰啲最精彩咧。剪咗我係啊，因為佢監製啊嘛。係啊。你講得精彩啲嘢，我話剪走你。哇！真係好契弟。但話時話黃永唔係撈咗好耐，點解佢起得咁快？佢起得好快咩？覺得幾年就去到而家咩又乜叉總監，我覺得好威㗎喎。但係呢個你睇翻嗱，快必從歷史角度睇翻，捧人都係咁㗎，從來。蔡東豪都起得好快㗎。係啊，蔡東豪死得好快㗎。係啊，馮偉華都係嘅。仲有邊啲人啊？黃偉文咯，唔係黃偉文啊？唔係。邊個黃偉文啊？鹹豬手啊？我知有胡鬚嗰個啊，嗰個唔係威文啊，有鬚嗰個戴眼鏡嗰個。威文邊度鬚嘅？唔係威文，唔係好多頭髮嘅，戴眼鏡嘅黃偉文。佢點死啊？當年你講嚟聽下。當年就話啦，佢係做 morning show 㗎嘛，又係做嗰個類似嗰個節目㗎，係咪啊？佢唔係叫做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嘅，係咪啊？由施南生開始就係啦，都係啊。大班走咗之後就係在晴朗的一天出發，有阿神就出嚟講話，在晴朗的一天。神嘅意思即係余震啦，係啊。咁啊，黃偉文都係就將佢調咗佢翻工時間，就好冠冕堂皇。佢話：黃生，你做 morning show 唔應該朝早5、6點至翻嚟睇報紙喎，太遲啦。你以後翻工就翻夜晚11點，你一個人翻去。就睇晒所有上網睇晒所有資訊，跟住你就即係撚爆我啫，大佬！即係咁啊，黃偉文係咁諗。聽朝做節目，做完節目你就放工啦，咁樣。半夜林彬翻嚟揾我點算啊？你傻？佢又冇買嘢俾人見斷。啊，嗰陣時唔驚，嗰陣時仲未驚，嗰陣時仲未驚。咁就冇耐佢就拜拜咗啦。哦。喂，你話有嘢爆㗎嘛？爆咩啊？咪爆咗啦！好多記者好失望啊，大佬。仲有冇嘢爆啊？即係講下，即係阿神點樣？係啊，神有咩嘅手腕手段咧？可以點醒下我哋啲後生仔？講真係，今次余小姐咧，不過我聽講而家唔中意人叫余小姐嘅。YT 啊嘛。YT 啊 man 啲。余爭而家係叫於爭 YT，即係嗰啲律師嗰啲咧 YT 啊 KC 啊 CK 喎嗰啲咧。係啊，我諗 YT。商台嘅 fans 咧都會對，即係佢今次呢件事件講出嗰段説話咧，即係話不在其位，不謀其政。係
點樣都講唔過去。我哋唔在位都要關心呢件事啦。你係即係唔能夠再話將所有食屎嘅嘢推晒俾阿黃永咯。咁其實你哋今晚佢係慣用。其實你哋打救黃永嘅今晚諗。我哋今晚嘅節目就係要打救黃永。其實應該唔係黃永落台，係阿神落台嘅喎。咁又唔可以咁講，你唔可以一句説話講到尾。但係 YT 佢永遠都唔使負責任嘅咧，點解係 YT？永遠都射得一乾二淨。阿 YT 神啊嘛，你都話神大晒噶嘛。係啊，神大晒。嗱，即係我唔知今次呢件事係邊一個，即係始作俑者係邊一個度呢條天橋出嚟。但係度呢條天橋唔過到啊 YT 或者余爭或者呢個神，佢冇理由。唔係佢有權話佢唔知。佢咁勁可以將成個商台嘅商譽壓落去，我又唔相信。佢覺得好小事啫，好高風險嚟嘅喎。係喎，你個4個鐘頭賣俾民建聯喎，但係佢一知道，肯定佢內部係開咗一個緊急嘅，由神召開一個緊急會議，一定係天庭會議去挽救呢件事啦。係咪啊？所以黃永而家去咗山東啦。